做錯到。有些忍唔住笑。你又去邊啊？你又鬼性啊？又係你啊，陳生！唔怕，因為我要成為一個最強嘅人。喂，你個！喂，女啊！我想嘔啊！啊！卡，精神啲，臨時演員都係演員嚟。佢哋係知道發生咗事，而會有所嘅警覺。咁呢個震撼聲咧，就我可以示範下俾你睇睇嘅。OK，挨住啊！唔好淨係我哋局長唔啱㗎，仲要揾多幾幅。啲嚟睇下咯。乜嘢叫保險啊？有咁咪點啊？人は同じ過ちを繰り返す。如果你要同你老友交代，你不如一槍打死我。頂你個肺啊！就係咁解啦。千啱你咁醜樣嘅。